規劃呢一個係對於我應該點樣開始呢一個學習嘅一個計劃，亦都係突破框框嘅第一步。我一開始就應該要提升學習嘅品質同速度，如果唔係我之後應該好鬼死麻煩。一開始就應該要解決呢一啲嘅問題。然之後第二個就係我應該要點樣堅持落去。我成日都係唔知做啲咩嘢，然之後就喺度咁，所以我一開始就應該要練習打字。畢竟我啲打字唔係好掂咯。呢一個規劃呢兩隻字都唔知係搞啲咩嘢，而且我都唔係好識點樣整，因為點解咁悶㗎？咁樣中間會有破嗰啲咩破格咁樣，就有一個格仔喺度，唔知做乜嘢。而且我唔係好識打中文，啲英文都係英文，我啲英文完全唔掂。你就應該要用一日咁樣嘅時間去打字，然之後用速成啊或者倉頡，我都唔知邊一種方法比較好。總之就慢慢咁樣試咯。然之後我應該都要用時間去學下啲英文，因為我啲英文都唔係幾好，我成日詞不達意。我而家用中文啊廣東話咁樣去講就 OK，但係我啲英文就唔多好啦。呢啲嘢就都係要平日咁樣慢慢用嗰啲時間去做嘅。一開始嘅話，我諗應該要熟習啲文法，因為啲 grammar 應該要知道點樣用。如果唔係，我連小學生嘅句子我都做唔掂，成日都會錯。嗰啲乜嘢 on、in、under 嗰啲啊，或者係 at 啊嗰啲嘢，即係 preposition 咁樣嘅嘢啊，類似嘅嘢我都唔係好掂。總之就係唔係咁好啦，呢方面要改下。咁跟住就係最重要嘅學習方式，我應該要點樣去學，點樣達到我要嘅要求去學習唔同嘅嘢。總之我諗第一樣嘢應該係要用 AI 嚟學習啦。AI 我冇知點樣用 AI 去學嘢，所以就睇下要睇 YouTube 睇下其他人點樣去玩 AI。老實講，我自己係知道啲嘢，但係就亦都唔係好知道啲，所以都係要睇。咁就係咁樣啦。然之後呢一度就用一日去揾下有啲咩 AI 嘅材料啊，可以用，有邊一種方法比較適合我嘅學習方式啦。然之後有邊一個 AI 係邊一方面突出啲，類似之類嘅嘢。然之後去到再嘗試去學唔同嘅學科啦，咁就諗住係喺呢一個中學，我諗住3日之內學習一個科目，中學嘅一個科目，我就希望可以做得到啦。例如由呢一個 Year 7去到A level 嘅程度咁樣。雖然我唔覺得3日真係可以直接完成幾多年啊，
年嘅中學，唔係7年嘅，選修科嘅話其實都係唔知係4年，定係由頭開始就7年咯咁跟住就係用呢種方法去做啦。然之後其他嘢就係我想要喺呢一個復活節假期之內去，我應該要去揾一啲嗰啲咩作曲軟體。我而家係 no idea，完全唔知點樣去作曲，而且我冇音樂底添，完全唔知，我連呢一個咩大調小調我都唔係好識。總之我希望喺呢一個復活節假期之內作到首歌，作到首歌嘅嘢，然之後就大概係咁樣啦。總之我嘅初步規劃大致上嘅樣就係咁樣啦。所以我而家喺度對住我自己寫嗰堆嘢，用咗我半個鐘頭寫嘢喺度讀，都唔知做咩好，好緊張，又幾麻煩嘅。果然未試咗嘅嘢，哇！而且到底上面呢一個字點解會咁樣？我規劃個畫字嗰度中間係乜事？唔多理解點樣做。但總之呢一個就係第一步啦。因為之前講咗一堆廢話，唔知喺度做咩。而家都係。好。就係咁樣。結果去到最後係一個復活節假期裡面根本咩嘢都冇做過，唔好話開始啊，連擺咗一條片上去都冇做到，都唔知啊而家做咗啲咩嘢，但係感覺有啲嘢好似清晰咗咯，比起以前，佢更加具體嘅呢一個計劃，又更加之明確咁樣知道自己要點樣做，要做啲咩嘢，然之後去學習先得，要更加好咁樣去知道自己做嘅每一步有啲咩嘢成果。佢哋講呢一個規劃嘅時候都過咗好耐，但係咩嘢都冇做過，唔知做啲咩。應該話咩嘢都冇做過，唔係唔知做啲咩。OK。結果就係咁樣，但係我諗應該要至少應該要完咗呢一個咩規劃嘅感覺，至少有個開始，雖然冇再經過，乜都冇做過，但至少俾呢個結束俾佢，我覺得比較好。而且而家感覺雖然乜嘢都冇做過，但係一直咁樣不停咁樣思考，不停咁諗嘢，感覺好似可以獲得到更加多。喺呢個思考嘅過程，而唔係做嘢嘅過程，係可以更加清晰咁樣知道到底要做啲咩嘢。至少應該要喺開始之前就不停咁樣思考。而家雖然可能仲未係一個最好嘅，可以獲得到最多嘅
係開始接獲得到最多嘅點樣思考方式。但係我覺得應該可以差唔多開始去試下，真係去做唔同嘅嘢。首先，第一件事就係唔好感覺好似話要變得更加之強或者點樣，只要做自己中意做嘅嘢，自己求其點樣玩，就算做得好差啊嘛，就係咁樣好差，不嬲都係好差，就係咁樣。咁你應該會比較好。當一諗到話要點樣好嘅話，跟住就已經衰咗。唔諗點樣好呢件事雖然好難，但係咁樣反而更加之輕鬆，更加之感覺比較好。去諗自己點樣勁嗰陣，當中嘅呢個過程你根本冇諗過嘅話，實際上你可能就根本實行唔到。而你唔諗咁遠嘅話，淨係諗自己前面幾多反而仲更加好。但係當然如果你有一個好大嘅目標，然之後將中間呢條路原本係話好黑，可能冇路添嘅，然之後你慢慢咁樣揾出嚟，或者中間咁樣切幾塊咁樣揾幾嚿咁樣踏腳石，或者係其他嘢之類嘅揾到呢啲嘢嘅話，感覺先至係一個真正可以實行到嘅目標。至少我而家係咁樣諗嘅，而且中間都每一日應該話唔係，應該話每呢咁多年以嚟，差唔多10年時間，都不停喺度諗唔同嘅嘢，最終應該係我會更加之用呢一種咁樣嘅方式嚟到 improve 自己，或者係總之係令到自己能夠不停咁樣前進。無論目標係啲咩嘢，總之不停咁諗嘢，大概就係最終嘅目標。總之，如果你呢個係目標，然之後如果你達成咗一啲其他嘅目標，咁就都係中間目標。總之呢一個最終嘅目標，有時候你一直達成呢個目標，但係你一直都唔會，你唔會一直都達成到，你要不停咁樣做先可以達成到呢個目標。總之應該係持續咁樣去思考，反正呢個係我咁多年以嚟都不停係咁做。雖然呢個持續嘅思考有啲恐怖，我只係不停咁樣喺度話自己或者鬧自己，然之後覺得自己好勁，然之後不停咁話自己，喺度不停咁樣喺度不停咁重複咁樣喺度 loop， 喺度唔知做啲唔知搞啲咩嘢。但係至少我覺得咁樣比較似樣，咁樣比較好。